唔好再嚟坪洲亂咁逛啦！90%嘅人第一次嚟坪洲咧都逛錯地方，錢又花咗，貨又冇買啱，就行到一身筋。今日呢條保姆級嘅攻略咧，就一次過想同大家講清楚，你應該逛咩市場，點樣去避慳，點樣去揀貨，坐咩車可以嚟到，先點讚收藏住先。我總結落嚟咧就係3個點。第一點，千祈唔好話一嚟到坪洲就往玉器老街嗰度逼，你要嚟下翡翠嘅天花板。就係翠萬里啦。點解係翠萬里？我唔係話叫大家一嚟就去買高貨，係想你睇睇真正嘅翡翠，佢嘅最高階係生成咩樣？佢何謂叫種？何謂叫水？何謂叫靚嘅顏色？當你真係見過靚嘢，你先唔會亂買，有咗自己標準，你先唔會亂踩坑。嚟到第二點啦，睇完高貨，你再嚟玉器老街，呢個時候你先問下自己，你大概要買咩價位嘅翡翠？千祈唔好一見到平就急住執漏。有咗翠萬里嘅底嘅意思就係你入去嘅時候唔好咁容易俾人哋忽悠下，嗰啲幾十蚊、幾百蚊嘅，全部都係要麼有瑕疵啦，要麼有問題。老街咧，你係可以逛嘅，可以練手，可以同老闆斬價，但係要多留嘅心眼，要多問比對。呢個係咪天然緬甸 A 貨？呢個係咪完美嘅？呢個係唔係買價？因為喺呢度你稍不留心，你可能就要買到東菱玉，買到 B 加 C 啦。逛完翠萬里又逛完玉器老街，咁你心裏邊嘅嗰個價位係咪仲好明確？如果你嘅預算喺小萬到10幾萬之間，咁我就建議你逛回玉啦。咁回玉咧有分好多期嘅，呢度就可以逛上你幾日幾夜噶啦。裏邊有大大細細嘅撞口，有掛件啦，有小精品啦，又有手鐲。所以呢個時候你就可以睇下點樣去逛。當然我講嘅逛唔係亂逛，你就要懂行規，懂得睇貨，懂得比價，懂得睇完美度。第一個點，你千祈唔好急住問價，你要先睇尺寸同埋器型啱唔啱自己先。譬如話你見到一隻手鐲啦，咁你可以睇下佢完美度點樣，你試上手嘅感覺點樣，你覺得真係滿意，你先好去問價錢。第二點咧就係攞到太陽光下邊咧去睇翡翠嘅真面目。嚟到第3步，你先至好攞起你嘅手機去慢慢去睇佢嘅細節，睇佢嘅瑕疵。當你睇細節嘅時候，特別要用嘅指甲咧去刮下佢。呢個時候如果係刮到溝數嘅，咁呢個咧大概率都係裂啦。嚟到第4步，去問價同埋斬價。你大概最高幾多可以收？但係你千祈唔好一口就講出去，你講一個再低啲去試探下先。嚟到第5步啦，千祈唔好忘記去做個質檢嘅證書。仲有，而家坪洲好流行嘅一口價或者促銷價咧，大家一定要擦亮雙眼，唔係話一口價就真係最平嘅。上邊點樣買貨都講完啦，就講下點樣嚟玉器街。開車當然係最好最方便嘅啦。咁珠三角朋友建議你哋都可以開車。如果唔可以開車嘅朋友呢，你就可以搭車去到南站，喺南站打車過嚟，亦都係15分鐘嘅啫。如果你仲係想坐公交嘅，你可以廣佛線嚟到莒歌，我有軌電車嚟到玉器街。當然喺廣州過嚟呢，仲有一條4號嘅商務線係直接嚟到呢度嘅。如果你唔想喺坪洲大街小巷暴走一日，或者同幾萬個銷售或者係商家討價還價嘅話，不妨喺第1站或者係最後一站呢，可以嚟我公司或者我哋嘅檔口，慢慢去飲啖茶，睇下我哋嘅貨啱唔啱你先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，唔踩坑。